畫張圖裝修下啫，都要收咁多錢？點解室內設計咁貴㗎？以上係咪你都曾經有咁嘅疑問呢？今日等我哋用25年嘅經驗同你拆解背後嘅價值啦。獲得客戶聯繫我哋，經過初次嘅會面之後，我哋會先了解客戶嘅喜好、風格偏好、需求同埋單位資料等等。設計團隊就會開始構思擺位圖同埋製作 3D 嘅設計圖，確保設計方案配合呢個客戶嘅需求同埋期望。當業主拎咗鎖匙之後，我哋會安排設計團隊帶埋 3D 設計圖同業主預約喺現場會面。或者可能你會問，點解需要設計團隊到現場呢？因為當設計師同業主喺現場討論 3D 設計嘅時候，其他同事會同步使用佢哋嘅專業知識同埋工具去進行精確嘅測量同驗樓，再聯繫發展商進行執漏，確保你嘅新居結構安全完美無瑕。透過持續嘅溝通同埋進度嘅監察，我哋嘅團隊會反覆查核修復嘅情況同進度。完成執漏之後，我哋會安排經驗豐富嘅師傅去進行清拆工程。可能你會心諗，清拆啫，都要使用經驗豐富嘅師傅咩？冇錯，裝修前嘅清拆工程係絕對唔可以輕視㗎，因為清拆工程上決定咗你未來家居嘅基礎。如果錯誤拆除咗主力牆，會影響整間房屋，甚至係整個大廈嘅安全結構問題。過往新聞都有發生過拆錯咗主力牆嘅事件，拆除過都需要再用一筆嘅錢去修補。一個專業嘅團隊重要性就係用經驗去幫助你一次過解決所有嘅煩惱，幫你慳時間又慳錢。裝修唔係一個簡單嘅工程，我哋會用經驗同埋細緻為你打造理想嘅家居。如果你對我哋嘅設計有興趣嘅話，就記得 inbox 我哋啦，記得訂閱埋我哋嘅 channel，唔好錯過最新嘅資訊啦。